咦，做成點啊？講翻咧，啱啱我哋即係做過幾個演出啦，咁啊好緊張。逐個講啦。好，首先就講下呢個當代港式粵劇傳承系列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 idea 係幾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你知而家尤其是電影啊，又微電影啊，即係其實嗰個時間咧都係比較短啲咧，嗰啲後生仔會中意。簡啲講啦，如果我哋唔想放棄一啲戲寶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幫佢咧喺呢一個新時代裏面咧活出佢自己嘅新生命。係，咁好啦，我哋啱啱做完嘅當代港式粵劇傳承系列啦，做咗3套戲喎。3套戲裏面你最中意邊一套咧？最中意嘅白兔會啦，因為咧即係雖然南鳳姑姐或者姑姐啦，佢係真係手把手教，咁佢好多好精細嘅位可能要記嘅嘢比較多啦，但係佢係令我理解咗呢個角色佢應該要點樣去做。例如前半段係一個小古裝嘅時候，佢到最後一段佢變咗婦人嘅時候，點樣可以更沉穩？咁所有嘅做手佢都會一下下，佢有啲會度俾我，但係有啲話你可以唔喐就唔好喐啦。咁我覺得嗰個感覺啊，以前驚唔得，原來慢慢去到某一個階段咧，我應該要沉澱自己。所以咧，我都幾中意同阿仔仔唱小曲嗰段，即係我未嫁夫著紅鞋嗰段。我認為係可以收貨嘅，因為多謝。因為白兔會呢套戲咧，就係足4個鐘頭嘅戲嚟嘅。咁而家可以濃縮到佢咁樣咧，咁兼且咧嗰個接駁上咧，你哋認為有冇問題咧？我認為都幾好咁樣。呢個係我衷心祝福呢班新人，好有潛力同埋好有鬥志力嘅。因為我希望能夠將我哋以前嘅嘢傳授俾佢哋，尤其是我可以今日讚一讚曉瑩，佢係做青衣戲，我第一次見嘅佢，我俾佢好高分，加油曉瑩！多謝。